喺30年前咧，咁我已經係學做紙紮嘅。每一個盂蘭節我都有負責。其實咧喺盂蘭法會裏頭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個大士王。鬼門關大開嘅時候啦，大士咧主要嘅用途咧係分衣施食，即係維持秩序一樣啦。有中國人嘅地方一定係有紮作嘅。香港咧喺咁多百年嚟咧，佢仍然咧不停有盂蘭法會嘅。承傳落嚟嘅時候咧，香港咧係比較好啲嘅。我哋作為紮作師傅咧，都係為先人、為神嚟服務嘅。我哋差唔多係佢哋嘅中間人嚟嘅。